好，歡迎翻嚟第三節嘅 Tasty Warren 節目，個市繼續向下試多少少啊！而家25249啊，跌緊587點啊！咁啊，電話方面已經打俾天后噶啦，Hello 天后 Hello，大家好。晏晝曾經同天后傾偈，都係大家有好倉，大家喺度V 哇鬼叫，高高高。咁但係天后都係話，A.O. 價附近嗰啲位咧，其實你見上晝試過一次，晏晝試過一次，就都係我個位對翻落嚟嘅。480幾啦，係啊，就企唔翻，起碼 A.O. 都企唔翻，即係開唔翻陽嘅。咁而家又係跟埋，因為阿爺收得太衰啦嚇，咁啊跟埋阿爺懟埋落嚟。咁啊，相對嚟計，本身天后都已經講㗎啦，開唔到陽就唔留好倉嘅，suppose 建議大家係嘛？再加上而家都懟到呢啲位添，咁啊更加食花生啦，係咪咁啊？梗係啦，仲同佢練啊，唉，咪搞。係嘛？琴晚美股你覺得係咪好恐怖啊？千幾點？好恐怖，好玩。你 put 咪好玩咯，係嘛？個 put 都得，晏晝 call 上去。晏晝 call 上去，你講緊美股啊？係啊，下晝你盤前已經 call 上去啊，可以。哦，即係你講我哋亞洲時段。係啊。咁夜晚你又開得切 put 嘅？冇搞咯。哦，夜晚冇搞。咁就係後尾見到夜晚懟到咁，有咩睇法啊？有一個外圍咁。因為又係就去到253，應該我記得好似有條線喺度，咪嗰度咪翻轉頭，你搏反彈都可以去到嗰度啫嘛，100日線嚟嘅。唔係，253係30日線，冇乜人睇嘅呢條。美股定係你講納指係嘛？係啊，NQ 啊。哦，20個線都好似個。咁但係你覺得而家大家成日吹泡沫咧，你有冇咩睇法啊？你個泡形成到爆要時間咯，即係你 Michael Berry 之前睇中咗個次按都俾人夾 Q 咗1年啦，夾到個基金幾乎破產咁滯，會唔會逐個去跪求啲金主啊？你覺得而家係咪已經中咧？我覺得真係要睇啲大嘅公司啲盈利咯。咁你可以另外有一個對沖佬嗰個叫乜鬼佬啲嗰個咧？係咪話都係走晒Nvidia 嗰佢話其實形成緊個泡沫，但係大嗰啲 AI 佢唔建議喺呢啲位置度沽空啊嘛。係，其實你話睇翻真係即係盈利嘅，咁其實大嗰啲有實力嗰啲就盈利。咁你琴日 Nvidia 都話咗俾你聽係冇問題嘅。係。啊，咁所以其實又未去到話即係好似大家危言聳聽到咁驚係嘛？我覺得你琴晚因為嗰條八婆講兩句嘢懟到咁，係因為其實而家市場嘅信心係好脆弱㗎。我條八婆因為睇咗真係好似你話齋驚啊嘛，明知我哋冇你撇 Q 咗先啦。嚇，喂，有啲人咧，即係你比較咩啊嘛？你有經驗啊嘛？有啲人 compare 啊，我陣時 .com 啊，係啊，咪香港咧又係爆嘢。嗰個係好離譜，你 .com 你升乜春嘢嘅啫？你而家人哋 Nvidia 係真係有收入㗎嘛？啲 AI 晶片。即係我就係要等你出嚟講下呢啲啊！即係咧有啲幾廿年前嘅嘢啊！你唔係冇收入㗎嘛？人哋係實牙實齒有錢收入，你睇佢業績就知啦。咁你問我 Nvidia，你如果你睇翻佢個 earning forecast，喂，200至220蚊都唔算好離譜啦。咁你問我喂，佢估值高唔高？高，咁人哋係龍頭嚟㗎嘛，你會有龍頭日價㗎嘛？你同大家可唔可以 review 下嗰陣時係點樣爆破啊？嗰陣時你講 .com 係啊 ，.com 嗰陣時咧嘛，當 Tom.com 上市，係逼 Q 爆咗觀塘邊間匯豐銀行嘅邊春間嘢個玻璃，你就知死 Q 緊啦。即係嗰陣時啲人去排隊 IPO 啊，攞表啊，係啊，直情逼 Q 爆咗人哋個玻璃啊！歷在目咁喎你。有乜春咁好買你 Tom.com？咁跟住個劇本係點樣咧？就慢慢就跟住爆咗都唔知咁樣嘅咧。冇啊！你嗰陣時係好多垃圾公司全部都改做 .com， 跟住就爆嘢啦，係嘛？我暫時港股我見唔到呢啲現象先啦。
美股咧？啱啊！美股細嗰啲好難講啊，即係人哋嗰個對沖大鱷都講有機會有啲流嘢咯，流 AI 咯。留但係 AI 你七紅一定唔係流先咯。係，所以我嗰陣時就唔係咁 solid 啦，爭好遠啦，係嘛？爭好遠㗎，同依家咁，所以我覺得你問，喂，起唔起譜？實起㗎啦！你仲要喺度玩嗰啲人形蜈蚣最鬼憎，咩人？哦，嗰啲射嚟射去嗰啲，琴日我有睇一 band 啲直播啊，佢有擺個表出嚟啊，係咁樣轉圈。即係你呢啲人形蜈蚣，其實嗱，你好似 Nvidia 咁，其實你入股 OpenAI，咪即係你俾錢你個客去幫襯翻你咯。即係呢啲，我覺得係咁好啊。嗯，係啊。人咁當然你如果兩者都 OK 嘅，你喺成個 AI 發展入邊，咁咪大家雙贏啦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自己都冇相合啊。咁啊，我話人形蜈蚣呢家嘢咧，阿天后有冇睇過啊？人形蜈蚣好核突噶喎！哦，即係你講就識講啫，套戲你有冇睇過先？好，嗱，咁你要睇下先啊，你睇咗先講啊嘛。好核突噶喎！好經典 Q 核突呢啲名戲黐孖筋，睇嚟做乜蠢？係咯，喂，當年啲好出名卡食嘅片嚟啊，知唔知啊？仲有1、2、3集嘅人形蜈蚣，記住。我唔乜都唔知。咁所以咧就大家要睇咗先明係咩為之人形蜈蚣啊嘛。OK。咁所以你覺得就唔係好似大家喺度互插互黐筋，就係。咁嗱美股咁，你覺得就即係可能調整啦，或者係有實力嘅就唔怕啦咁樣。咁港股啦，咁啊港股啲中概都懟晒啦，阿里140幾啦，咁又冇咩睇法啊？你好似你話齋，我覺得你穿咗152、153呢下棘棘地嘅，嗰度係要再即係調深少少，跟住先。咁但係你問我，喂，你估值高唔高？你相對之下一啲都唔高嘛？係啊，喂，我哋如果有人吹話我哋有泡沫，我真係笑咗嘅。中概股平嘅咋？咩？妖，啊抱乜春啊！真係。所以10幾倍 PE 嚟嘅，全部都係。所以我自己都係逢低買。其實你不過如果你話喂阿里同 QQ 兩隻比咁，我寧願搏阿里。我覺得阿里可能個上升空間同幅度會大過 QQ。係嗱，QQ 業績好，但係 QQ 唔係好喐啊嘛，即係稍微即係 QQ 唔太，即係可能你 QQ 可能到700蚊咁上下，即係但係你阿里有機會，如果你以幅度計，你阿里上翻180啊，上面好多蟹㗎，180至200，咁你上翻180，你幅度計都多過 QQ 啦，啱唔啱啊？唔係同埋700嘅話咧，唔係話唔中意啊，係你買指數一樣嘅啫，跟住個市啦，係即係等於買下指數一樣，係通常都同。係啊。喂，你有冇寫咩文章啊？其實琴日我今日見報係寫隻快手嘅，係咪？哦，即係睇完業績之後再寫嘅定係點啊？係啊，業績後寫啊，即係我覺得快手，中線你上翻780冇咩問題應該，不過你60要守咯，應該守到啩？唔知啊。L-Lin 推介 ，OK。冇 L-Lin 啊屌！L-Lin 推介，咁咧就54556、54363，好，54556、54363，天后啊！喂，另外咧想問最後啦，即係領展啊，即係咧呢兩棍咧嚇唔嚇死你啊？其實領展咧，你而家落到嚟呢啲位咧，你要睇翻，你冇計，佢都黐筋嘅。你減分紅，即係減派送啦。係啊。加上你講到明，啲租仲要跌多一個 Q，咁人哋梗係走先啦。但係你問我你收息嘅，又即係如果你落翻呢啲價，其實應該都有6厘幾7厘，又唔係太差。嗱，2個半，我當佢再減嘅，咪2個4、2個3咯，係嘛？咁2個4、2個3，咁以而家計就嗱唔再跌落去嘅話就7厘，係啦，36蚊計啊 ，OK。但係36咯，其實36睇下有冇 support 啦，唔知啊，真係。即上唔上得翻36、700？但係你都知㗎啦，雖然你而家有一半移民咗台灣啫，你知香港零售市道㗎啦。
細啦，同埋佢講咗一句嘢都幾嚇人嘅。有人問佢會唔會減香港即係個 portfolio 會唔會減香港啲嘢？哦，佢話唔會，咁算啦。但係佢話會增加澳洲同埋新加坡。咁其實呢兩個地方啲嘢係貴嘅。咁你係咪又要高衝先、高追先？咁我即係好似咧，嘅變相係點咧？阿天牛唔敢講啦，變相就係中港嘢佢又唔敢減，焗揸。係咁咧，但係又唔敢加啦，當然。係咁咧要買啲新嘅收息嘢咧，就可能要買啲貴嘢啦，係咪咁啊？定係會係啊，買貴嘢人哋有機會覺得你唔做抵。水魚啊嘛。咦，咁樣插你老尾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定係咪驚佢又要你會唔會令人聽到佢拎錢講呢句嘢走 Q 咗先啊？驚佢喺度衝動消費。但係你覺得香港譬如去嗰啲屋邨啊、城啊、商場嗰啲，即係租金壓力係應該延續噶嘛？即係驚緊都仲係延續緊啊嘛！啲減咗租，啲租約你都起碼呢一兩唔係啊，年都係佢自己嗰個租約講咗咯，啦。可能下一個 Q 都仲要減咯。你咪就係呢句嘢嚇親人啦，係咪啊？因為你簽得租約，你唔係一次㗎，大佬，你唔係3個月㗎嘛租約，一加一咯，2加2咁樣咯。咁咯。佢下個 Q 應該係可能下個 Q 需要 renew 嗰啲都係要減。嗯佢嘅意思應該係咁，嗯佢唔係話新簽嗰啲又減，咁你都簽 Q 咗啦。周能你下個 Q 有要續約嘅，都係要減㗎啦，冇得平或者加翻上去咯。係。好啊。好啊，咁啊，即係中長線收息嘅就可以考慮啦，但可能都係要擺啦，係嘛？但係就開始吸引翻啦嚇。如果你以息率計，OK，咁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同你講到呢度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！好，咁啊，Happy Birthday，下禮拜一再傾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好，拜。抽水我就覺得唔會抽。